如果工作嘅时候需要搬运宠物，记得唔好贪快啊！以为搬一件半件就忽略搬运嘅姿势，咁就大错特错噶啦！办公室入边应该有帮助我哋搬运嘅工具，只要善用呢一啲工具咧，我哋就可以避免受伤啦。去到货仓工作，会有机会遇到呢一啲铲车，不过记住噃，操作铲车同喺路面开车一样，只有咧通过咗考核同埋持牌嘅合资格人士先至可以用噶噃。职安局会有相关嘅课程提供，教大家点样去安全使用呢一啲器械。参加由职业安全健康局同埋香港电台天 power 合办嘅职安 power 全起动我的职安健日志比赛啦，有机会赢到丰富嘅奖金噶。